大家好，嗱，你睇下台面咧，嗰啲咧就叫做掌心麵啊，即係好似手掌咁大嘅啫。咁呢啲咧，掌心麵咧就係咧，好似我哋以前咧食嗰啲即係福麵啊，咁啊揸水佢啊，咁啊即係好似當點心咁樣食咯。咁佢有好多味道嘅，例如佢有紅燒牛肉味啦，同埋香葱牛肉味啦，仲有就係呢個呢個雞肉啊，燒雞味啊，仲有呢個雞翼、豬肉味咁樣啦。咁嗱，呢四隻味咧都係咧佢哋本身咧即係去到嗰個廠嗰度咧就有嘅。咁嗱，如果你中意咧食下呢啲即係方便麵啊，即係好似以前我哋揸水去一福麵咧，咁佢即係同樣咧都係好似咁樣嘅。咁你可以試下買翻去試下一包包咁樣，然後咧之後當譬如食 tea 嘅時候啊，咁樣攞一兩包嚟試下咯。我今日介紹到呢度咁多啦。下次再介紹一啲好味嘅小食俾你哋啦。拜拜。